哇，好得意啊隻樣！哇，好得意啊隻嘢！よろしいのですか、竹千代様。もうじき将軍におなりに。おふく、いいではないか。絵描きの方が向いてるやもしれん。国松様。私は好きだがな。唔使執啦，隨機咪得。嚇，さて、咁你整個係人出嚟 Kenji 上題，佢可以繼承落去喎，跟住。正式版照用嘅喎。そこの鏡で稽古の支度を。佢係咩㗎？你通關咗有獎勵喎，正式版。啊，承繼係人哋俾禮喎，但禮繼承係自己俾自己喎。比例冇啊，哇，男人嚟嘅？佢金毛獅王添。屌你唔可以講男女㗎，要類型一、類型二。嗯，冇啦，搞掂啦，整好晒啦，就咁咯。我而家 download 過，未人 download 完，好似。去咗沖涼個實啦。體單錯版本。跟住佢去 download 過啊嘛，跟住佢話要 download 好啊，好得意啊！個幾鐘。喂，咁樣衰嗰隻眼都係，好難搞。耐，要佢勁撳，可唔可以戴面具？可以。如果你俾翻一嗰啲初始人設我算啦，好唔好啊？冇俾我搞道場咁多嘢啦。で宗則を待たせている。哇！屌要咁實嘅。建議將個地圖 fix 咗佢，跟住將個操控具足變成始めの儀が済めば、新たな将軍の誕生か。まさか、病弱な竹千代が将軍になるとはな。奥で宗因為而家個則殿地圖係がお待ちです咁轉㗎，。你見唔見到啊？哦，係喎。羅盤顯示過咗，邊度羅盤顯示啊？一行係4個字嘅啫喎，超姐，邊度有羅盤啊？你睇4個字喎，一行係4個字嘅啫喎。操作類型有咩唔同啊？暫時都 OK 喎。唔係因為佢冇技咧，要你推高近三角形嘅 L1，以で前は L1 早速近三角稽古で形啊嘛。扱う獲物を選而家ばれよ。係 L1咩推上三角形，L1推下三角形嘅，成日出唔到嘅。哦。扭配置按扭配置第頂嗰個，頭先最頂呢個撳入去。哇！有好多。出唔到嘅成日都，啲難出啲咯。いかなる獲物でも咁難嘅，熟達すれば大きな力を発揮できましょう。まずは手に馴染むものを選ばれるのが良いですな。唔知有得殘心未而家？お我用雙刀咯，跟住乜開頭乜技都冇廢啦，媽明得把雙刀黐線。以前一個旋風腿踢撚開人繼續搏㗎嘛，私はこれにするとしよう。企咗喺度，我勁撚廢。嚇！我要打出去啊？有冇得落㗎？係啊，有未開始。それで同佢は講嘢好似。手合わせを始めましょう。我想換個お件衫互いに先。礼。點樣行嚟啊？咪唔使換咯。鞠躬啊，要叫你之後啊？鞠躬啊咪。跟住咪教學咯。第一個咪咁高，第一個鞠躬啊，第一個啊大哥。いかがされましたかな。點解好似見到個後空翻嘅？個後空翻喺邊啊？又隔離個頁咁咪 L1啊。啊何をしている？係喎。もうよい。始めるぞ。嚇！唔俾我鞠躬啊！佢叫我開始啦。据呢个
攻撃も当たりません。咁撚冇禮貌。国松様にご注目叫ください。佢啊！請注視各從大人具足始めの前だからといって啊！中段勁廢喎，我覺得太多。但係太多最勁嘅国地松様に打ち込むのです。早い攻撃は先手を啱晒啦，取りやすく、但係太多好有雪月花。強い攻撃は威力を削 FF りやすい個雪月。花雪到お忘れなき都繼續雪月花。圓形閃啊！攻撃の後に係啊，以前係靠叉斬新閃噶を行う嘛。ことで気力を早く回復できますぞ。點樣殘心啊？R 1啊！ R 一轉扣啊，或者不過之後你先學得脱扣，你而家都未有分別。同埋你要等嗰條巴滿咗先撳先回得晒㗎。等條巴唔悪くない立ち筋だ。你下邊條巴會有條巴次はこちらから行くぞ。跟住有紅色嘅巴相手の攻撃から身を守ることも忘れてはなりませんぞ。時にかわし、習慣時に受け止め、 X 嘅避。反撃の気を可以教㗎，伺うの可です。以教㗎，可以轉嗰個操控就係 X 就係跳啊，圓形唔係 X 係 X 係跳啊，已經係。係超啊！屌我有眼跳緊。轉㗎，你可以跳㗎，你可以轉㗎，佢有個操作係 X 跳轉。你睇下幾多戇鳩而家冇招，想打佢都打唔到，有冇得轉扣？轉扣都要學。你而家咁閃地仲要防住，你知唔知你做咩啊？俾你發現咗，我唔知自己做咩添。喺度一擋咪得咯，唔使喺度一擋咪完成咗咯。一陣會俾你打㗎啦，你咁講嘢啫。技が研がれていくのを感じる。你唔想打啦，啄技啊，右邊嗰條巴儲滿咗之後撳三角形就會有啄技啊，勁啲啊，強攻擊同武器都強化。要係咁打先加到㗎嗰個。好廢啊！大太刀，冇氣啦，跳嘅。着技啦，小用話重攻擊咯，咪就係嚇都戰技啊嘛，冇 feel 嘅咪白刀變咗白色嘅，你先見唔到咩？而家呢吓？咁樣咋？要咁實定係點㗎？好，做過啲咩啊？我想打柒佢啊！渾身の武器を放つ。そして攻撃の後には斬新。侍の基本ですぞ。我冇行過嚟，仲係咁傷つい打柒佢，佢た体は唔嬲我㗎。薬で癒しておけ。要你食藥啊！佢做咩啊？喺度跳舞嘅？做乜事啊佢？個 Matrix では啊！仕上げと参り。佢做咩？攻めと守りを駆使して国松様を打ち倒すので好す。似係10歲小朋今友打機日こそは私を打ち負啊かして屌你！さあ来い。要收費仲有，點知輸咗？我笑出嚟，我邊度睇我自己條血啊？下邊都咪哦係喎！哇！我食嘢啦，我食嘢啦，對唔住啊！咯。好痛！咁勁嘅超姐，喂督鳩佢！唔知未學啊可能。係頭先冇晒氣，應該係開始識得食。吓？今回は喂，之前隻喇花好勁㗎喎，呢個咩嚟㗎？廢柴嚟㗎？国松様。おーっと一本呢個取られてしまいましたの唔係咩嚟㗎嘛？呢個唔係特登俾隻 boss 打嘛？呢個係最章啊嘛！直頭佢係隻 game 嘅一開次は頭嚟㗎嘛。こうはいか喂，んぞ。呢個廢柴嚟㗎。佢一開頭隻 game 嚟嘅啫嘛。佢教學嚟嘅大佬，我想換咗件衫，件衫好唔襯我。轉做忍者咪得咯。沒有呢。佢嗰啲神獸得意咗咁多嘅。啱啫，係你嗰隻咁撚柒啫，身。嚇，好得意喎！我覺得呢即係總之係得你嗰隻係咁啦，就係嗰啲白虎嗰啲。只嚇係咁。我哋嗰隻係咁嘅。 OK 喎，好得意喎。跟住啱唔啱玩啊？即係有連線。
咗年喎，我唔係好肯定。我試過揾咧，話揾唔到人，唔知冇人玩定咩。但係佢有個 function 俾你撳，嗰正常佢灰鳩咗。正常佢應該俾你試就係試呢啲噶嘛，係咪啊？唔知啊，總之我冇試過咁做，但係我唔係咁撳啦，撳咗一兩次冇試咁，但係自己繼續玩。係連到 friend 定係上網隨機揾？上網隨機玩嘅啫嘛，嗰陣時。嚇冇得加朋友玩㗎呢隻 game。我記得以前有得尋找房間噶嘛，同我前而家我唔知。好唔順咁樣啲動畫，係咪 PS5 問題？係啊，哇，好得意啊！まだかようなところに又係佢，佢仲未死點解？に落ちましたぞ。阿威廉咧咁，威廉死咗未啊？我らが結露を開きます。地下の抜け道へ。嗰個年代嚇！但係依個唔係嗰個嚟嘅咩？唔係同一隻貓咩？復報邊個位列？嗰喎，唔係同一個人嚟嘅咩？啊嘛，係復報，但唔係嗰個時期啊嘛，復報都有幾廿歲啦，大佬啊！一体何が起きている？竹千代、心して進むぞ。嚇！我叫做竹千代啊！哇！佢俾我推開唔使行嘅喎，咁核突嘅，起碼喐啦隻腳。嗰個亭喺邊啊？點解我入唔到去嘅？嗰個亭喺邊啊？出邊啊？お気をつけくだされ。城内の至る所にあやかしがおります。竹千代様、国松様、爆咗個嘢點啊？お命に代えお二人はお守りいたす。佢頭上嗰粒嘢噶嘛，哦。跟住佢打嗱着晒燈噶嘛，嗰粒嘢如果你重劈嗰啲咧，可以一嘢劈爆佢噶嘛。跟住佢頭先即刻冇晒氣咯，咁咪瞓咗喺度咯，紅色嘅咯，次へと落ち着いて敵の動きに集中するのだ。冇處決㗎。動きに集中するのだ。可能我未教你，而家教學佢。こやつは骨が折れそうだ。気を緩めるな。哦。力ならば有加成。嗯。係有啦，而家咪有近身刺激啦。誒，可以玩兩隻啊！咦？點撳啊？嚇！啱過嚟。睇動畫㗎。唔係喎。哦係啊，佢變咗打個妖刀出嚟。佢又會等我嘅，咁搞笑嘅。哇！我仲要擘大個口哈一聲啊，咁搞笑嘅。你跟住嗌咩？ただならぬ力を感じる。整啲牙又係咁樣用㗎。喂，我啱啱明明見到有個停㗎，去咗邊啊？嗯？張地圖點解黑蚊蚊㗎？張地圖黑蚊蚊有同冇有咩分別啊？去邊啊？唔係啊，你可以睇地圖。但係唔係我要同你講嘢係。見ましたが、三個字。久方ぶりの実戦をじきに新たなあやかしが現れる。お二方と跟住可以遠距離招鳩佢喎，石秀才は天狗が返じた巨石を立ち割ったという。掉鳩佢佢個鎖鏈，ならば定係屈個招啊嘅。哇！屌你哋咁勁，啱啱打柒佢啊嘛！佢有幫你打咪幫你打爆この先粒石咯。終弱門を越えたあたりに井戸があります。そこから拙者はしんがりとしご我心配幫你頂撚住，你召さるな。睇下我再下喺度片付け次幫你頂撚第住啊！すぐに你走追いつき先啊！ます。わかった。幾撚勁啊！感謝。呢個都係廢柴。竹千代、先に進もう。結住啊！竹千代様、無事を祈っておりますぞ。你大人あなたなら你必將ずや軍嚟嘅立要去做派。な將軍となれるは但ずです。佢話你體弱多病，我唔知做乜鳩啊，走去做將軍，唔知咩事。體弱多病，體弱多病可以劈人，佢一開波係咁樣講。係咩？冇睇到添啊嘛。胸乗りのやつ、有咁多種。傷を負っていながら無理をしよって。又話跑嘅？行緊嘅時候咁無駄にはで樣きん。哦。必ず生きてここを抜けるぞ。平時就踎低。
產實。哦，呢度啊。依家使唔使揾齊嗰啲青蛙㗎？啊冇得升咩啊？要啊要啊！你要攞 buff 咪要揾嗰啲青蛙咯。木靈啊，嗰啲叫。哇！點解我行過有嘢飛嘅成日？我有咁勁咩？我陣風咁勁㗎？有風嘅女。咁樣飛晒咁就。係啊，好巴睇。咩料？太平の世が訪れたと思っておったが嚇咁好？或者打到啲怪之後咧，就會執咗佢咯，佢幫你。邊度啊？佢應該係要行過去嘅，但係唔使你逐個刻撳咯，佢會幫你執緊晒佢咯。邊度啊？邊度教㗎？唔記得喎，你自己揾下。算啦咁，求其啦。而啲成地都係裝嘅，撳緊都手軟。空中跳躍啊，有二段跳㗎，人哋叫你撳空中係咩？撳一下。咩阿三咪嗰度寫住咯。吓？呢個叫做二段跳咩？呢個叫飛起啫喎。誒，上唔到去，咁叫我要點跳做咩？頭先嗰個位係要二段跳嘅，應該佢唔知點解你就咁跳撚咗上嚟啫嘛。吓？咁矮都要二段跳，冇嘢啊！嗱，你都係咁啱勉強扯到上嚟啫嘛，正常。嚇！我第三下都得。唔係啊，即係我意思佢嗰個。我第四下都係一下就得。佢係啱啱好咁樣啊嘛。佢應該二段跳教學冇乜用啊。咁係佢。お二方ともよくぞご無事で。我屌你啊！我又唔做寶啊！我ら忍びの衆でさえ壊滅寸前に陥るとは。この先何が起こるか分かり申さぬ。教えた忍びの技を今一度確認しましょうぞ。嚇！我依家要做忍者啊？係啊。轉心。我就 set 咗佢撳實先轉靈態，因為我唔想轉靈態。これで身なりも心構えも所有招叫咩大技咧都係咁 R2啊，係攞嚟擋。忍びの獲物をお持ちでないご様但係佢會直子。接轉緊埋靈態，好麻煩，我成日都覺得。倒れた我が配下のものを一つ借りましょう。選ばれたならばお声掛けを。叫你執武器啊，地下。我仲以為我係咪用拳頭添要？我係用雙刀嘅。忍者梗係雙刀快啲啊！你用雙刀嘅咩？但係冇得查身喎，咁就係。哦，要睇住條氣啊！攻擊之後嘅 R 就係下咯。我以為你話下氣添。冇睇到添，佢啱啱講咩？忍びであれば敵との間合いを制し常に優位に立つのだ。咩嚟㗎？R1加三角形影。忍術放手裏劍同埋放火。R1，呢個 L，呢個 R。哦。哦。即係佢
咩嚟㗎？我做咗啲咩？敵が大技を繰り出す時こそ絶好の機。一瞬の隙を突き反撃に転じよ。轉心啊！轉心夠 R 2啊！大機機反擊啊！ R2，即係以前紅閃，但係變咗用轉心啫嘛。以前係用繞反噶嘛，或者唔知撳咩。我冇玩過2啊，我唔識啊。係喎，你冇玩。我淨係玩過1咋。總之係佢打落嚟嗰個撳 R 2，就係咁。即係打隻狼危嘅時候撳掣走，直接反擊嘅。嚇？點解？嚇？你撳咗轉心喎，轉心咪轉翻R 2係轉心喎。又轉唔到嘅？哦，咁可能你係改咗同一樣金色嘅 R 2打爆咗佢個嘢點啊？跟住佢即刻發掣，頭頂發光嗰個嘢冇咗。好係咁打佢個紅色，佢紅色佢冇爆佢。翻嚟！冇飛啊！屌你啊！咩叫轉心啊？好亂啊！嚇？R2做咩啊？講轉心嘅，唔明講 R 2嘅，唔做咩？頭先咪講俾你聽，轉心咩施展大地反擊啊嘛，咪就係試嗰個紅閃話你反擊落去，咪就係咁啱。但係我啱啱一次都冇做到就完咗啦。係啊，你成功咁一次都冇做。我到而家我唔知你啱啱係咁講啲咩。この城を守るぞ。何？竹千代一人で大丈夫だ。なれど。R 2係轉心啊嘛。有講論じておる暇はありません。轉忍者啊嘛，你話你咁轉唔到嘛而家？はしごを下ろすゆえ、しばしお待ちを。轉忍者都冇事啊，應該係你 set 啊得啦。就會變咗忍者咯。正常係撳一下就得嘅，應該係轉咗邊。唔係啊，我依家撳實先轉到啊！撳實先轉到啊！撳一下就淨係嗰個大技反擊啊！一轉心之後撳3個型啊？你話？就咁撳 R 2啫嘛。係咩？哦。佢過咗啦。但係佢唔知做咁樣嘢㗎嘛。唔知做過乜嘢就贏咗咯喎。你知呢個係轉心。呢個係咪你冇轉？其實轉心咧就係轉嗰個架式就有冇事轉做咩？你就咁撳一下 R 2而家就。咁我唔轉都得㗎嘛？係咪啊？卡關啊！我咪呢度跳落去啊！你點解唔跳啦嘅？我要同佢講嘢啊！忍びの技、くれぐれもお忘れなきよう。無事を祈りますぞ、若。你哋睇嚟喺同一個地方。一人では心細いじゃろ。わしが友をしてやるぞ。真係跳正啊！你睇下超姐幾撚勁，已經過咗你。真心喎，仲要打 FF 10倍。喂，點解我跌翻落去嘅？戇鳩！なら心配はいらぬ。戇わしの子供の跟住你跳嗰個位跌翻落去。数々の戦を生き延びてきたからな。女人都係唔賺得，80歲前都唔好俾飽飯佢食。打得贏咪得咯，雖然我唔知自己做過啲咩。轉心轉啊轉啊！呢個叫大技反擊，轉心係撳實嗰個係轉心，轉咗形態嗰個係轉心。好撚勁嘅無威無對，係咁行過，係咁劈。喂，一隻驚佢啲咩啊？你話好多隻就話嚇死我啦，點啊？二度とはあれのことじゃが。冇話你咩話你好撚勁思い切咁って飛び込んでみよ。話我廢啊！之前叫我冇做保師。做老師喎，你有冇聽錯咗？哇，好痛啊！
做嗰啲咩啊？咁咪打爆粒嘢啊嘛，跟住係咁之後救佢，跟住佢咪我做嗰啲咩啊？嚇！即係話用武士打爆佢粒嘢，再用忍者會快啲啊？其實佢係多數要嗰啲長擊嗰啲位咧，都要打正嗰個位先打到爆。冇怪喎呢度。嗯。この国に大きな戦乱をもたらした霊石。もう二度と係咪要佢打 boss 使われるようなことがあってはなら係ない。啩？好似係啊，好似唔係啊，好似唔係，猜劇情嘅。係定唔係呢個嘅？唔係好緊張猜劇情嘅猜劇情結界を張ります早くこちらへ我知點解你咁窒啊，因為你冇教その姿到，は你冇教到 FPS 優先啊。我係 FPS 老師啊，我教咗㗎，都話呢個戇鳩仔嚟㗎，應該劈死佢啦嗰陣時。哇！人哋嗰隻靚咁多嘅，其實你先戇鳩仔，你睇下你嗰隻，跟住我嗰隻叫得意。死晒。主のために果てたのだ。嚇！本望であろう。喂，好核突喎！なぜだ国松而家會講嘢好俾面啊！以前打咁嘅人嗰啲角色，我寧願佢啞咁樣。將軍の座は私哇！做咩事啊？做咩事？好驚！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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點解佢有隻嘢嘅？我點樣叫出嚟啊？等先。你冇得叫，你冇得叫。哇！擋唔到嘅。哦，超姐打完啦，打贏㗎，死咗啦！死咗啦。としゃかいじレッツザイ我想做呢個法師喎。そろそろ終わりにしよう。歐洲叫法師，東方叫陰陽師，一将軍と樣嘅啫。そうまでしてなりたいものか你明咩啊？我明唔明啊？我先係將軍。行け講緊啲咩？個手應該嚟。牛撚東。なりたくないとだ。喂，唔係喎，嗰隻真係係好得意貴喎，様にとって将軍とは何なのだ。得意咯，你覺得得意就得咯。真係好得意喎！我寧願要我嗰隻，唔要佢嗰隻。真係幾得意。答えられぬか。哇！有鬼啊！咩嚟貴㗎？様には一生わかるまい。哇！仲有52分鐘啊！乜撚嘢啊？唉，又可以撳慢、撳停佢，撳快佢，睇下撳唔撳到啊！哇！做咩事啊？去咗邊度啊？は一体お主の守護霊佢叫做草剃啊！隻狗仔。草剃，草剃出嚟啊！草剃。草薙が何か通っておるようじゃな。吓，要我揀啊？呢隻得意啲。冇錯。機啊？波比奶啦。冇啊。哦。誒，可以睇出去玩喎，我應該今日玩唔到喎，仲有42分鐘喎。45分鐘玩到啊？點解玩唔到？要車肉佢哋要。10點幾？草薙の姿が OK，不思議じゃな。お主の願いが草薙你睇の力を住超姐就引き出同したのか佢車字差の。唔多。お主ならばあまたの守護霊と心を通わせ力を使いこなせるやもんな。你打邊隻啊？離開此地。咩啊？揀咗藍色嗰隻。咁啊！對衣貝。個個都揀不水思議な場所であったの。但係我會加毛噶喎，但係之後，我純粹覺得藍色嗰隻得意啲啫。純粹想玩忍者。去邊啊？去邊啊？點離開啊？嚇！自己離開。我研究下。嗰邊啊？
幾耐㗎嗰個？都好得意啊！個試玩幾耐㗎？ OK，要我知點樣行。睇下你要打幾耐先打得完咯。你直接衝去打 boss 打得贏嘅話，應該半個鐘打完。哦。如果你不停咁周去行啊、升 level 啊，咁啊打幾下鐘都打唔完。嚇可以升 level 添啊？根本佢就係開放咗前段嘅正式版俾你玩啫嘛，其實。哦。即係佢所以先有得繼承師傅啊嘛。親方呢様個就係最一開頭個故仔嚟㗎啦，就唔係話求其家俾一康めは次俾玩我らの咁樣囲みを脱した模様。好田新嘅，唔係死哦。すでに巣穴は太い你と哋好中意叫啲獅子小做狗，気で明明係貓。獅子狗，獅子狗。追い込め。不過好冇霸氣呢個胡胡特。嗌聲俾佢聽，草太。佢唔係咕嚕咕嚕咁咩？咕嚕咕嚕咕嚕啊嘛！哇，得意好多我哋草太。嚇住行嘅點解我識？武田の旗印が並んでおったな。とうに滅びたはずじゃが、それに見たか。其實你係あ重の重機啊まが！ましい你超光。越咗時空啊！国松についておったのと同じ輝きぞ。武田信玄嘅揮技，佢哋應該死晒㗎啦！能力開花，升 level。戰繪卷就係揀任務嗰類似，但係你其實佢而家開俾咗戰繪卷係你頭先打過啲嘢啫嘛。喂，戇鳩。我鐵單只要，框住係你用緊嗰個武器。喂，傻拋，然後佢又冇隱形牆，佢鐵單嚇射，用咒術㗎？冇㗎，我試佢最玩咗。最中意落科咩落死㗎嘛，好撚中意啊！呢個 game 成日都跌落街嘅。係咯。精力係咪好啲啊？你中意啊，隨時都可以 reset 嘅。重新分派去唔知撳 R3定 L3就得㗎啦，喺嗰個版面。草太。精力需屬性降低。空中傷害。而家跳高㗎嘛。忍者係喺空中連斬嗰啲嚟㗎，可以。做乜轉武器啊？呢個係咩嚟㗎？任務嚟㗎？類似啊，你當係啊。我見佢裝備咗兩把武器，第二把武器係遠程武器點樣開出？點樣撳出？ ，L2咧冇得邀人㗎。未開啊，未開嗰個咩啊？正常你嗰個地方有掣撳㗎嘛。佢教我唔俾我開遠程武器。應該唔會㗎，你裝咗就有㗎啦，應該。我裝咗，但係唔俾我撳出嚟。咁搞笑。嗰陣時有啲人玩あれは徳川の旗のようじゃ。先ほどといい、また違う場所に飛ばされたんじゃろうか。今は思案しても答えは出んであろう。先に進もうぞ。跳上去，跳上去可以跳上去擊殺佢，誒，好似可以跳喎。上去刺殺佢。喂，仆街，撳錯咗三角形拎添。你叫 lock 住佢啊，lock 住佢，我而家可以刺殺佢。一齊玩嘅。跳三角你玩住先，仲有半個鐘。快啲撳停佢，快啲撳到快啲。冇咩用。唔好單 AV 住啦。好似唔係好得喎，佢禁止咗。佢禁止咗咩？我記得撳佢話唔我真係唔知，你問我真係唔知。早くお逃げを。我未試過。追っては我らが。呢個刺
次三，可唔可以唔好再大動作？佢都唔可以。吓？佢見到我咩？冇理由㗎。開火唔可以加入係咪意思啊？可以轉入飛機，但係唔可以成。冇啦，歐洲。我真係唔輸啊！點解我似前無法師功能。咁高調嘅？我仲執咗件咩衫啊？武士風格 R2。要 R2轉啊？R 轉身嘅會哦，都係雙刀，嚇雙刀嚟㗎？哦，寫住喎，超姐。你可以戴到頭盔啦，終於。美龍咩新雙刀喎？會唔會得講嘢死人咩？屌你！啊！你做乜打交嘅？はるか昔に時が戻ったとしか思えぬ。するとここは戦国の世。敵は武田信玄ということかの。好兇狠喎，超姐，一隻啫嘛。有得背刺點會唔背刺啊？傻㗎！佢勁到癲喎，已經整爛咗嗰個火咯，你死喎！硬狠唔得嘅咩？咁驚嘅？唔係啊，頭先超姐唔係咁㗎，頭先超姐好撚勁啊，一隻啫嘛，係啊，咁撳佢打先，係得呢隻㗎咋，超姐。係啊。喂，呢個冇得避喎。行開咪得咯。哇，係咁搞笑啊！之後咧會繼續㗎。咦？去咗邊啊？佢喺度嘅喂。脳天を射抜けば敵も一撃よ。しんがりは任せな。你呢樣一執到都有喎，點解聽住話冇嘅？而家咪可以射人啦，已經即刻。我打得慢啲啊！唔係喎，佢啱啱上載直，跟住係嗰個劇情教學，跟住就叫你執到8公喎，即刻。又話有得暗殺，又唔行過去打，一箭爆頭就死啦，超姐。吓？用弓啊？ L2啊，頭先咪執咗咯，佢咪教咗你咯。唔使用弓喎。直接爆頭，直接死喎一下，好爽喎。唔使用弓。夠1000鳩幾咁樣喎，嘣！我加死人咗。裝咗㗎啦，佢幫你。咁 L2得㗎啦。L2哦，爆頭係咪要打啲冇頭盔嘅人啊？係啊，你左邊嗰度咪有隻咯，可以打得咁遠。哇，咁實嘅！又話一下爆頭嘅？你都唔係爆頭，爆頭嗰個框係紅色㗎，你頭先係黃色。哇！佢等埋我咁好啊！好實啊！可以教㗎，但係要喺 PS 入邊教。你可以撳右冬菇，可以放大啲喎。好實啊個掣！撳右冬菇放大啲喎。佢係嗰個咩知識嘅咩版邊個系統係 PS 嘅系統嚟㗎。係啊。仲有個咧，好實啊個掣！撳右冬菇可以放大啊！
左右右冬菇。撳落去，撳落去。哦，嗰個係咪蘑菇啊？冬菇。你中意啦？OK，你明咪得咯。射爆咗雀雀啊嘛。真係射爆雀雀扣43。係啊，嗰條雀雀只有43。43已經係佢赤嘅雀雀嘅境界。冇得再多。仆街！底下暗晒咁咩仔？三角形。殘㗎咁樣用嘅。御神水有乜用㗎？我記得好有用。御神水加精力回復速度。開幾好？係咪拎到好多架？咦，係喎，有好多勁嘅喎。打都唔用。你睇下佢係咪真係勁喎？佢只係新嘅喎，有個感嘆號。嚇係咩？佢唔係越高越上越高嘅咩？唔係啊！你其實而家係取得順序嚟噶嘛？呢個嚇點樣教 R3咯，咁咪有咩稀有度排序嗰啲咯？稀有度係咪好啲啊？依家係稀有度啊？係啊，應該我諗。確實。你得2件裝好難。誒點解冇得撳嘅？我啱啱打咗一下係咪啊？冇得同 Kenji 玩㗎。未開啊，要打出去先有啊。嚇 Kenji 咁快有？我諗佢應該係唔知邊度撳，應該係要開嘅。後邊你出到去先開嘅。呢個你應該要打完呢個，跟住出到去世界地圖先開㗎。打唔贏呢關冇得一齊嚟玩㗎啦。應該佢打唔贏嘅咩？まだ誰かが戦っておるのじゃ打爆機ろうか。喎。であれば、係啊，咁點啊？急ごうぞ。你驚 Kenji 打唔贏係嘛呢條屍邊個㗎？驚打唔贏喎。 ？NPC 啊！要打㗎嗬。你以前係拆裝要靠啲 NPC 啊嘛，有時即係你想要打咩裝嘅話。以前係有人喺科林嗰度約埋一齊死咧，跟住喺度死咧就會有機會有呢個嘢啊嘛，跟住就可以俾啲人拆招咯，你拆到嗰啲裝咯。但之後好改咗，全部都係 NPC。嚇！紅閃嘅時候，咁 R2啊可以直接反擊啊！咩叫紅閃啊？閃嗰隻怪放紅閃嘅時候，呢個啊？佢打停佢，因為佢冇耐力，佢見到紅曬。所以我又係用唔到轉身。唔係啊，佢條耐力紅晒係佢冇霸體，一打佢就打停佢啊。所以頭先紅閃緊嘅時候，你一打落去，跟住佢咪停咗咯。即係我中唔到個轉身。你冇轉到啊？啊，個轉身有咩用？搞搞計。打停佢㗎。咪反擊咯！你都直接反咗，因為平時擋唔到嘅紅技好似係紅心。嘅 R2啊嘛，唔係紅色。係啊係啊，你平時擋唔到嘅就咁擋。打大佬啊！唔快。酒情有乜用啊？照嗰啲藍色嗰啲 NPC 幫你打咯。頭先你咪有見到個藍色嘅？咦？喺邊度啊？我照咗啦。唔使撳呢個㗎，唔使撳呢個㗎。你照嗰個嘢嘅時候，佢就會消耗啊，喺後邊啊。佢點樣撳出嚟？後邊頭先你執嗰個係啊，有個藍色嘅劍衝喺度㗎嘛。
用酒情召喚㗎。問狗係係啊係啊，召喚助人啊嘛，呢個叫二刀重。哦。咁你有得咩嘢啊消耗酒，消耗。喂過嚟跟我過嚟。又跟住就好快。哦，因為我唔俾人秒殺，咁咪好柒。收翻埋先。就係要咁。我唔識個就女仔識，女仔識咩打機嘅啫？佢仲有 NPC 喎。哦，NPC 咩嚟㗎？識得你知唔知啊？喎咩事？會唔會近得滯喎嘅？見唔見到鼻毛？哇，好核突啊！我咩事啊？點解佢科係咁轉身嘅？勁卡。我好似冇咁窒喎，我懷疑佢真係教咗畫質優先。唔係啊，FPS 我教。武田切っての就你赤備 capture 之後，唔知會唔會食咗啲 RAM この山形を阻むと可能 capture card 你出去慢咗啩，唔知咧。但係唔係啊？佢應該照 cap 啫嘛。命知らずにも程があるわ。好似冇咁慢嘅，我印象我。不過你部戰狸の配下そっくり叩き落としてくれようぞ。係啊。可能玩兩隻藍畫面咁。但係我部機同電腦唔同喎，兩樣嘢嚟喎。好撚都係真。咩？誒？點樣用嗰啲嘢㗎？我唔記得咗點樣用右手邊嗰啲嘢喎。啊？處決！即係因為特別多外鄉哇，好痛！玩技術流就玩。哇！我做咗啲咩啊？好識啊！喂 ，NPC 好廢喎，幫唔到我喎，我要投訴。我死啦！你拉 NPC 係咁打佢，NPC 勁撚多吓？點解我打晒嘅？我點樣放嘅話？唔係啊，點樣放嗰嚿嘢㗎？我又唔記得咗啦。啊，撳到啦！我想放呢嚿嘢咋。插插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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插。R1 R1係咩嚟㗎？之後 R 一係下啊嘛。我唔記得咗完全。吓 ？R1 R1定 L1 啊？攻擊之後 R 一。哇屌！R2頭先嗰個就係。咪住先 ，R1係下。即係殘心嘅末日忍者版嘅下咯。有咩用嘅話？咪攻擊嘅時候轉方向咯，可以打緊跟住直接轉方向。而家試下咪得咯，睇得唔得？好亂啊！仆街，原來係唔可以咁樣外向。點解好似有嘢撳嘅？叩き落としてくれようぞ。因為你跌咗你隻手要型啊嘛。係咩？我未執翻啊！暈啊！即係冇咗，佢可以幫你自動執嘅下入咧。啲波士幫你執。哇，唔係喎，但係點解好似冇
係咩？仆街，哦，係咪撳咗啦？我應該係，好似唔扣氣，即係閃避係扣氣㗎嘛。啱死。其實你係淨係走佬隻 NPC 去打車嘅，係啊打到 NPC 嘅。嚇！佢不停打佢啦，啲 NPC 係咁打佢。啊！又俾佢插中啦！佢呢個儲氣有個閃光係指令頭，都特別係擋唔到。都唔到。衝唔切。好弱到啊，小姐原來頂級。係啊。我一睇你就知你會死，因為你做咗咁閃。唔緊要啦，你打爆人王一嘅女人啦 ，OK 嘅。今晚應該過到啦。誒，有得叫 Kenji 幫手咯召喚欺人咯，咪可以。唔係啊，之前都有得召喚，但你冇得成為。喎。咩啊？冇得咩啊？你未出，應該你係未出嗰個地圖，所以你冇得成。呢個係咩嚟㗎？使唔使我開機幫你打啊？唔使，好串啊！我要屌，打唔贏咩？我又要，真係 download 完你咩？叫你撳快啲 download 你都冇監。屌，仲有7分鐘㗎嘛，所以 OK 嘅。快㗎嘛，一開頭係9個鐘㗎。大招反擊配合 R， 紅色嗰陣時 R。打紅色嗰啲咁嘅成日跌呢個啊？有機會接到你係啊，會有機會接到你撞咯。但係多數都唔打 NPC 啊，多數都打人啊，因為佢而家係 NPC 嚟㗎嘛。但係其實係個新人醒咗咧，你就會有嗰啲咩，跟住你係嗰啲裝先會勁啲嘅多數 NPC 啲裝多數細啲。但我唔刷咯，之後就將雙樣刷嗰個頭盡，跟住之後喺嗰度就到佢個，跟住就係咁刷佢嗰個嘛，刷到自己都變裝為。誒，就係冇氣啊！打停佢啊！冇啦，冇氣啊！裝得好靚。唔係你係 NPC 嚟㗎嘛 ，NPC 啲裝係廢嘅。紅色嗰啲，呢個係啊，但係佢有啲 NPC 嚟㗎。有名喎。NPC，嗰啲玩家名 NPC 咯。答佢唔到，總之係會有 NPC 嘅 ，NPC 都有名嘅。可能係扮咁入名，因為我好耐冇撳過啲名，我都唔記得咗。佢原嚟啲 NPC 俾啲咩名？佢係有啲好奇怪嘅英文嘅數字咁樣講出嚟，完全唔知係咩意思咁樣，好似係。但係嗰啲 NPC 係幾多都冇過，嗰啲都係 NPC。呢個發生小宇宙，跟住失蹤，跟住。發生咗我哋嘅 NPC 突然間。好撚窒啊！整下超級，因為個畫面係突然間好睇窒嘅。應該係㗎。咁你肯定係用到馬質優先，一定係 FPS 都唔係㗎。さすがは赤子に恥じぬ武者ぶりじゃ。
今こそ草薙を身に宿し一気に攻め立てよ。其實忍術都超斬唔到啦，可以變身啦，可以變身啦。點樣變身啊？可以影啊！哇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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咩意思啊？細怪有啲咩細怪？我唔係行晒成個圖噶啦咩？點解你不停咁喺度打細怪有咩玩？定係你打完嗰個 boss 啊，等緊超姐出嚟？上住行啫嘛。黑信主男唔係得一條路嘅啫咩？ boss 嘅咯，咪有個 boss 咯。打咩牛咯？有牛嘅咩？いずれ武田の妨げになろう。你打咗隻 boss 未先？好勁嘅啫喎！黑完咗㗎啦個試玩版。未完啊！呢度全世界啦都話。かたじけない。それがしは徳川家臣本田忠勝。貴殿見ぬ顔だが、どこの手のものだ。就係莊園啦。就係莊園。徳川名は竹千代。而家話ほう。かような逸材が眠っておったとは嬉しいご参よ。喂，呢隻唔得，呢隻唔得，我隻草睇第二年。喂，哇，黐埋嚟做咩隻鹿？武田信玄、戦国最強とも噂されるあの甲斐の虎がついに牙をむいた。亂咁化翼啦，真係化翼威㗎嘛！あやかしの入り混じる赤き怒涛は容赦なく我ら徳川を蹂躙。冇事，なおも牙を突き立てんと奥へ奥へと迫っておる。その赤き怒涛が狙うは言うまでもなく家康様。阿翼，唔係講啊！太平を目指し若き頃より先陣を共にしてきた。睇緊劇情，睇緊劇お情。守りするためなら小姐都唔幫你啊！我が身など惜しくはない。打完啦！買實體版好啊，定係買呢個網上版好啊？實體版聽日有得買咯，網上版你要等後日。實體版家康様の浜松城はこの先よ。啲 DLC 可能有，可能冇網上。賣都有 DLC 啊。你預購一定有噶嘛？你冇一隻碟咁解啫嘛追って。はおらぬな。你網上預購都有し預約特かし典噶嘛。あやかしを切るとはその力買咯。我らに貸してくれぬか。真係買。真係玩㗎！釘隻 game 都未打開就話聽日去買，真係啊！好懷疑添喎。佢不嬲都有錢㗎，你而家先知咩？喂，幫我買埋啊！多謝大佬。無事ついておるとよいが。你係咪要支咪啊？你係要支咪，我順便去買我支新咪啊！咩啊？你聽到我講嘢咪得咯，要咩新咪啫？唉，我想換咪啊嘛。你想換咪咪俾我咯，咁撚柒，咁撚柒，一隻口，唉，你要換咪咋嘛？嘢，原來想換咪。要換咪咋嘛？講啊嘛。